咪埋，因為禮拜大家都好留意住諾曼勇士大戰到遊氣泡，諾曼勇士就縮翻落16啦。佢跑完國際賽之後，目前嘅狀態點，同埋你對贏董事杯嘅信心又有幾大咧？我覺得佢嘅狀態只會比贏香港杯嗰時更加好。如果純講嘅仗，佢而家係仲好啲。其實如果佢去沙地阿拉伯咧，我同阿太仔啲頭家太就係粗，我同太仔覺得一定跑頭3名啊！覺得啲唔係話咩，就算點樣對手好啦，我哋覺得佢一定跑頭3。當然而家面對千路澳遊氣泡都係一隻好強嘅對手嚟嘅。當然佢係要尊敬嘅對手啦，當然。但我哋一定會跑得好嘅，因為好多人都即係有啲質疑，就話諾曼勇士年紀大咗，會唔會千六對佢嫌短少少？你又點睇咧？我睇佢當然啦，冇錯啦，佢係已經去到8歲啦，但係佢個表現咧，佢唔覺得自己年紀大，同埋佢即係報文啊，去試啊，佢俾咗個好正面嘅。你睇佢試習啊，睇佢跳啲啱啱星期二我哋喺草地啲琴日早啲跳啊，咁佢都係好輕鬆、好自在嘅嘛都係。預祝諾曼勇士同成哥繼續有好成績。多謝你，多謝成哥，感謝。